依家做年輕世代嘅 marketing， 品牌已經唔可以淨係顧住點樣 target 佢哋，而係要真正 connect 到佢哋。今集我哋請到 Shopline 嘅 Head of Marketing Ruby Chan。Shopline 係一個一站式嘅電商平台，可以幫品牌快速建立到佢哋嘅 online store， 同埋整合到開店、營運同埋銷售嘅工具，令到生意可以更快落地。我哋今日嚟傾下閒偈，順便咧就學下嘢嘅啫。阿 Ruby，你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啦。其實你成為一個 marketers，依家 e-commerce 嘅 market 嘅專家啦。咁之前其實你成個 career path 係點樣開始嘅？喺呢個 retail 裏面都有啲時間㗎啦。咁當中都喺唔同嘅品牌同埋 e-commerce 嗰度學到好多嘢。輾轉嚟咗 Shopline 啦，咁接觸更加多嘅店家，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品牌。Shopline 係其實做緊啲咩 service 俾唔同嘅客戶㗎？好啊，咁其實 Shopline 咧係一個我哋嘅開店智慧平台，係啦。咁我哋做緊嘅係 full solutions 嘅，咁但係我哋其實輾轉係去到payment 啊、logistic 啊，咁我哋唔係話直接幫你運件貨，咁我哋幫你 through third party 夾好晒嘅，係啦。咁亦都係有埋幫你落埋廣告啦，可以。咁CRM 啊各樣嘢嘅層面，仲有 social media 啦，見到你哋係又有嗰啲嘅網紅帶貨都有嗰啲 solution。係 Rudy 你真係好熟，係非常之好。咁所以呢啲嘢其實係我哋好強，即係我哋點樣俾大家用直播帶貨嘅功能，點樣接通晒所有嘅 social media。我哋唔係就係同佢簡單做 integration， 亦都幫你有一個 message center 可以 consolidate 晒啲嘢。咁呢個亦都係而家即係大家好重視你嘅顧客嘅溝通，點樣去 build up 你個 CRM 咯。咁呢啲係好重要。頭先你提到 CRM 呢個 terms，其實都會成日大家聽咗好多年呢個 terms 啊。點解你覺得依家會更加特別、更加重要嘅？對於好多頭先我哋未開始嘅時候咧有傾過，即係大家要儲翻自己嘅客戶 data。係啊！我哋睇咗好多生意啦，即係有好多繼續 roll 落去可以越滾越好嘅。咁有一啲就可能做下發現咦點解頂唔順？其實就係個 CRM 係啦，個 CRM 咧就係講緊你點樣由個品牌同你個客人係啦，你未必係需要100萬個香港人都好中意你，但係你要知道你個對象係邊個，佢哋會 stick with 你，跟住你出新嘅產品啊，你繼續去出你自己推出嘅產品嘅時候咧，佢係會相信你個理念同價值，跟住繼續同你一齊。我相信你都知道香港個 retail 係好大競爭㗎嘛，根本上你同一件貨，你同一個杯啊，你有過萬個杯係同一時間買，咁但係點解佢會咁中意你嘅 product 咧？所以其實佢買嘅嘢，我哋一陣間探討嘅應該就唔係產品咁簡單。唔係產品咁簡單係咩嘢咧？頭先我都好聽到你講過話 build community 啊，咁呢個係咪其中一個 edge？係啦，其實要講翻個 objective。咁究竟而家大家想做一盤生意，你個目的係乜嘢咧？係啦，你係想揾快錢嘅，OK，咁 respect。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其實我哋真係想建立一個品牌嘅喎，咁你就要同到你嗰個對象有個互動。咁你要 build up 嘅嘢咧係一啲價值係啦，係一個 value 係啦。咁呢一個value based shopping 嘅 idea 係點樣做咧？就係話你有兩個層次。第一個層次係你可以成為佢嘅朋友，係啦，你係可以透過 IP，可以透過你品牌嘅 content marketing，令到佢覺得我同你嘅互動係可以 comfort 到自己，帶俾佢好似男女朋友咁樣嘅情緒價值。跟住再嚟一步咧，就係理念，就係講緊你點樣可以做到佢嘅代言人。我用呢個杯，點解我唔用其他？係啦 ，for example blue bottle 咁樣，點解我特別覺得佢型嘅？就係因為佢代表到我呢個 lifestyle 係啊，即係將佢 value 啦。係啦，唔係10個人都要好中意嘅，但係我就係中意佢簡潔啦咁樣，咁亦都係要行啲 modern， 但係個質素又要高喎咁樣，呢個就係我背後做嘢嘅理念嗱，你知道我呢個人咧出到嚟，我就係要行呢一個理念。咁變咗，我相信即係而家呢個年輕嘅世代同到好多年輕人嘅溝通，其實我好尊重佢哋嘅諗法，即係從來都覺得年輕人其實佢哋嘅提議都好好。咁 based on 呢個尊重咧，你更加同佢溝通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其實佢諗嘢好有理念。我買呢個杯，原來因為呢個品牌背後佢講咗佢點樣辛苦耕耘。佢點樣優秀過人哋？佢用呢樣嘢，你可能感覺唔到佢特別輕，但我就係用呢個太空物料，咁就係你與別不同嘅地方。會唔會有少少身份認同嘅嗰方面？絕對係原因咧？係絕對係，即係我哋買一樣嘢，而家係講緊嗰個身份認同，但係我更加想講就係佢哋真係有思考過，直情係一個理念添。頭先你講緊其實好多係年輕人嘅一啲嘅對象喎，咁做你覺得譬如即係我嗰輩嗰啲會唔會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尤其是年輕人係越嚟越重要睇緊呢個所謂身份認同同個品牌。係，我覺得係所以咧。
對我哋講年輕人啊，或者係 youth engagement 啊，我哋都唔係限死一個年齡。其實我相信係一個思想。係啦，即係大家其實想年輕嘅走到最前，其實有好多嘢，呢個情緒價值都唔係代表某一輩份嘅事，即係大家都係追求一啲出口我點樣可以揾到一啲情緒價值係可以安撫下自己咧？喺呢個咁大家都覺得每一日都好似有啲少少唔多唔少都有啲負面嘢出現嘅一個環境裡面。頭先你講 IP 啦，咁即係當我好無知，IP 係咪即係淨係啲公仔而家好興嗰啲咧？係咪淨係咁簡單㗎？係，我覺得有唔同嘅層面，係啦。第一個層面咧，你可以當佢係真係，我見到佢係一個卡通就係一個卡通啦咁樣。咁但係你而家開始再見到一樣嘢咧，就係佢賣緊嘅其實真係唔係一個卡通。我諗呢樣嘢可能似於就係嗰陣時我哋有好多 Disney 嘅卡通啦，譬如紅咗隻公仔叫阿壽啦咁樣，你就會發現其實佢唔係紅緊我嗰個人形嘅公仔，佢係嗰個情緒都係一個情緒價值嘅反應，係啦係啦。咁所以個 IP 咧，原來大家輾轉發現咧，就係原來嗰個 IP 可以有幾個模式嘅。第一個模式可以係公仔，第二個模式可以係偶像，係啦。嗰個偶像都可以做到我個性格嘅代言嘅，係啦，即係佢係隨意啲嘅，嗰把口刁鑽啲嘅，咁但係佢又好真誠喎咁樣呢個人就係代表到我而家個理念，即係大家會係中意啲有料嘅人。但係有料得嚟咧，要有啲趣味性嘅咁樣，哇！咁你諗下係幾豐富啊？其實個內容係咪真係原來大家今時今日做 IP 做 content marketing，原來背後你個對象都諗咁多嘢嘅時候，其實有好多好豐富嘅嘢係我哋可以諗噶啦。係，好似我哋以前上一代嗰啲偶像咧，好多包袱嘅，即係佢哋一定要討好晒所有人，即係依家佢哋可以有性格多啲嘅咯。係啊，係絕對係，所以我哋成日都講係可以 niche 啲。同埋你係心間嚟個琴，最緊要有料先係咪？呢樣嘢係唯一冇乜點變嘅地方，就係大家都係追求一啲精英制，即係但係唔會就咁簡單話我淨係嗰人好叻就夠，係全面啲嘅。但係我覺得個底裏面大家都係有個尊敬，係尊重你，你係特別出類拔萃，你喺呢個界別你係一個代表者，咁跟住再加埋你個 character，咁就成就咗點解你可以做到個偶像啊咁樣。即係講得個，即係譬如我當我自己，我幾欣賞林家謙嘅，即係林家謙都係一個幾好嘅 IP 啊，即係年輕人嘅代表啦，即係有才華，但係佢個個性又同以前嗰啲我哋上幾代嗰啲廣東歌嘅偶像又好唔同嘅喎。係，所以其實咧，我哋睇翻啲搜尋啦，即係林家謙係排第一位嘅，係啦，咁 Mirror 都排第7位啦，咁樣 Chikawa 排第2位。係啦，咁我哋成日都會去好緊張去睇啲咩咧，所以你會見到其實大家唔係 search 一啲單一嘅產品，即係我而家 search 皮褸，我要一個杯，明明我買呢啲嘢嘅人係好多啊，但係 search 啲咩嘅人最多咧，就係一啲同自己嘅 character 或者係我想去代表到自己嘅嘢多啲嘅人，我想了解佢多啲，係啦，究竟佢係乜嘢嚟？究竟佢代唔代表我自己咧？咁樣，咁呢啲熱手就會話俾你聽，原來呢啲 IP。呢啲人或者係呢個公仔就會係我而家想代表自己嘅嘢啦，咁樣。會唔會依家其實比以前更加冇咁單一化，即係嗰啲代表緊所謂揾身份認同嘅角色咧，嗰個多元化多過以前好多。同埋頭先你講都有啲可以好 niche 都得噶嘛。係啊，其實呢一樣嘢我都想講多少少咧，就係我都同過一啲玩 IP 嘅公司啦咁樣。咁香港亦都而家開始冒咗好多新嘅老闆係好叻嘅，佢哋真係好識做生意咁。咁跟住亦都講咧，原來大家可能以前嘅 IP 係咩 Disney、Sanrio。咁其實而家咧韓國咧亦都係一個 IP 工廠，係啦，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其實都喺 IP 度咧發掘緊啲 IP 翻嚟。咁我覺得係前者大家想講嘅係韓國呢個件事，第二者係香港自己都有人 develop 啲 IP， 係啦。咁那波就好成功啦，係咪先？咁但係前者就係韓國佢而家做咗一個好似一個 hub 咁啊，係啦。其實好多人就會喺韓國嗰度，我買定啲 IP 翻嚟，睇下種定啲種子，邊個爆紅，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香港，係啦。咁我都識得有個大灣區嘅主席啦，商會主席啦，咁佢就搞咗最近喺置地北，咁就搞咗佢個 IP 阿吉。係啦，咁係招財貓嚟嘅，做得好靚嘅個 pop up 嘅 H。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就係香港而家都好多人就係我知道 IP work，我點樣去自己創造啲嘢出嚟咧？咁樣點樣同大家去溝通互動到咧？咁樣咁你會發現其實有啲就會直接我去揾一啲 existing 嘅舊嘅，有啲我就自己創造出嚟添。有趣。香港人好急嘅，係做 IP
冇得急㗎喎。係。咁點做咧？即係我係要一次過煲好多個 IP 去諗啊。因為如果我當我依家開始做生意，我想創造一個 IP 出嚟，我要 plan 幾耐嘅？我都有問過佢哋，其實咧佢哋可能要，因為佢哋唔係一買翻嚟就爆紅㗎，佢哋可能係2-3年前。我問過一啲老闆，譬如就係阿 QB 嘅老闆，我哋啱啱之前同媒體一齊食咗餐飯，咁佢係 Mr Cool，咁佢同香港嘅團隊咧，佢哋好團結嘅。咁老闆咧，佢個諗法就係，如果我中意一個 IP 咧，佢會真係單挑去營銷嘅，落去鋪頭做專賣嗰人，佢真係會成個團隊一齊傾咗偈先。你對呢個 IP 有冇興趣啊？即係如果連自己設身處地嗰個人想買嘅人、想賣嘅人，原來佢發現佢團隊根本唔中意嘅，咁佢就會擺埋一邊。咁所以首先咧，個老闆係會有個溝通。咁第二咧，有啲就係真係會耕耘2-3年先，就係話我買定翻嚟，其實我買多幾個，咁我就睇下呢個 market，唔可以係啲太普通嘅嘢。你諗住有隻貓超可愛嘅，咁真係好多啦。咁你真係要買啲可能冇咁可愛嘅、cool 啲嘅，曳啲嘅都得嘅。係啦，即係你可以話核突添嘅，有啲即係割花入個眼啦，係咪？咁其實咁樣都可以去耕耘到一啲嘢出嚟。頭先講咗好多次年輕人市場，你點樣 define 所謂年輕人？即係之前我哋講 Gen C，跟住 Gen Alpha，你點樣 define 年輕人呢個 segment？我諗而家我哋真係要去 define 咧，就唔會再用年紀呢件事。係，我覺得反而年輕人咧係一個 culture 嚟嘅，係啦，即係我覺得甚至乎 Rudy 你都會知道，其實我哋而家唔同年齡嘅人都會追求就係我就算唔同年齡，我就算我都知我唔係後生啦，我已經唔係年輕嘅，但係唔代表我要着翻我個年齡層嘅嘢噶嘛，我都可以去追求翻一啲年輕嘅 culture 嘅嘢，所以我覺得係年輕係一個文化嚟嘅，係across generations， 我哋點樣可以喺呢個文化裡面揾到嗰個理念，係我話俾大家聽我其實我今日仲係想走喺年輕嘅。我唔係想話俾大家聽，我好成熟㗎啦，有點守舊添咁樣。咁我哋唔係㗎嘛，我哋出嚟做嘢、出嚟行嘅，梗係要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係想行到最前。咁所以年輕化其實係 across 年紀嘅。香港傳統嘅零售，即係大家都即係風光咗好多年啦。即係依家當然係大家都知道，全世界零售業都難做咗。會唔會俾咗更加多機會你哋做 e-commerce 呢個嘅板塊咧？我覺得定話消費者整體嗰個習慣都真係去咗，無論唔同嘅年齡層都會中意上網買嘢咧。我覺得係成件事正面嘅喺 online 嚟講，咁offline 就大家尋求緊唔同嘅玩法同出路啦。咁所以咧，其實可能以前做生意啦，咁大家係會望住我30萬鋪租，我30萬貨底，30萬人工，我今個月賺到100萬。咁我只要喺呢個上環嘅地方，我租到呢間鋪頭，咁佢個人流嗰30萬租就會帶到人流俾我，咁我就會賺到嗰10萬蚊啦。如果一個月裡面有100萬生意，咁但係而家嘅情況就係你要喺你唔知行呢條街嘅人會唔會買你嘅嘢，所以其實就係 niche 咗，係啦。可能你條街仍然有咁多人行，但係啲人唔入你間鋪，你個30萬租係咪真係買到呢個流量咧？咁變咗，如果你真係要玩呢個遊戲，你就可以諗下唔係喎，其實我可以用呢30萬，我上網買人流，我買翻我 target 到，我用我嘅 content marketing 同我個 community 真係可以做到一個溝通啦。咁我同佢溝通嘅時候咧，我就會知道呢班人俾我吸引。我哋就可以共創到一樣嘢，所以而家咧，我哋對住年輕人，你唔會再想同佢説教嘅。一來，我覺得大家應該要互相欣賞啦，互相尊重啦，應該要互相去明白大家嘅理念咯。咁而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同我啲 teammate 去傾偈嘅時候，我一定行先嘅，就係我以互相尊重而行頭。咁樣你就會發現其實原來大家就可以 build 到個 relationship。咁品牌都係咁。咁所以翻去就係 online，當你唔知你嗰條街裝修好晒嘅時候，啲人係咪好啱啊？啲人入唔入嚟嘅時候，你冇辦法用好多嘅嘢同佢講，你只可以再抌一啲 marketing budget 去再訴説嗰個故事。但係 online 就係學你話齋係一個機遇嚟嘅，你可以接觸晒可能唔係淨係香港嘅人，但係你個 storytelling 你就可以話俾佢聽，我個理念，我今次係行純真，我就係要話俾大家聽喺呢一個咁 sophisticated 嘅世界裏面，原來我哋都可以係走向純真嘅。咁你就可能有一班同你互動到嘅，首先你做到佢朋友，再做到佢嘅代言人，跟住你就可以同佢 build up 到一個關係。咁其實只要係一間 online store 嘅話，你就可以省卻你嘅人力背後，你就可以做 focus 喺你嘅品牌建設，而唔係再係淨係銷售分開咗。即係你個品牌裡面由你嘅
理念、諗法、溝通，再去到 executions，你會發現其實係一個故事，而唔係好似以前咁，我哋一 team 人做嘢，我負責 offline，你負責 online，跟住我負責 marketing。但係而家其實唔係嘅，應該係由個老闆開始，我3樣嘢我都貫通到。咁我哋 Shopline 就有樣嘢就係唔係 offline to online，online to offline，係 online merge。offline OMO 我見到你係 exactly OMO 就係我一個 iPad 可以睇晒線上線下嘅生意，我同一個 marketing campaign 亦都可以促進晒。咁 online 同 offline 只不過係銷售嘅渠道咯。我諗以前即係10幾年前啦，成日同啲客都開始慫恿嘅喂，其實應該開網店開始。首先儲 data 啦，第二就開拓一啲新嘅商機啦，即係可能唔係淨係香港咁簡單。當時就好多人潑冷水嘅，即係香港咁方便買嘢，係咪？同埋我哋個物流咁貴。係。咁依家你覺得最大嘅轉變，除咗消費者之外，其他嘅配套嘅轉變，你覺得係點樣？係，我諗你頭先嗰個諗法，絕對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大家就會覺得原來喺一個咁方便嘅社會裏面，大家仲會追求另外一種方便或者係體驗。係啊，即係譬如我哋以前就覺得你要體驗嗰個品牌，你一定要去個 pop-up store。但係原來我哋而家發現咧，online 買嘢都係另外一個咁體驗嚟。因為當我去到可能夜闌人靜11、2點嘅時候，我要去有一個我揾翻我自己中意嘅嘢，譬如演唱會嘅周邊商品，或者係我想買翻我自己中意嘅 IP 嘅玩具或者嗰樣嘢，你係24小時嘅，變咗你嗰個體驗你可以24小時咁 carry on 落去。咁同埋咧有好多品牌都話你 online 嘅體驗係有陣時有啲搶購啦，即係我一買出嚟就預咗一啲 limited 嘅嘢係會即係黑賣晒嘅。咁嗰啲嘢其實佢哋點樣排隊啊？嗰個過程裡面都會 relate 咗個品牌，佢會覺得哇！如果我次次嚟親都買唔到嘢嘅，哇！你個網站都唔暢順嘅，或者係哇！我仲要嚟你個網站，仲要驚我嘅個人資料外泄啦，去到最 extreme 嘅位。咁所以其實我哋 Shopline 經營咗咁耐，除咗我哋個口碑啦，同埋我哋嗰個即係比較穩定嘅一個 solutions 啦。咁其實我哋亦都同好多即係 third party 去建立咗，哇！而家嗰啲運輸啊、logistic 啊嗰樣嘢都配合埋。咁其實大家已經係成為咗一個習慣，係啦。由初初覺得online 唔係好 work，到而家已經係習慣，再去到係一個情緒價值嘅一個位。頭先你講一樣嘢好有趣，上網排隊，即係大家撳演唱會飛，大家都試過啦，即係好 frustrated，即係又話突然間會hang 機啊，突然間排咗好耐，跟住就冇咗。你哋提供嘅 solution 裏邊點樣 improve 咗呢個流程？即係我知道你都有做啲粉絲經濟嘅 e-commerce 嘅，都一定係會俾人搶爆嘅。你哋點樣處理呢個用戶體驗啊？係啊，我哋會建立一啲叫 waiting room 嘅嘢，係啦，所以你會見到咧，你排緊隊嘅時候會有個 box 係啦，咁話俾你聽你而家排緊隊啦咁樣。咁所以因為如果你一入去真係個主網頁嗰度，你可能係會爆咗嗰個 loading。咁而 before 咧之前就要有啲設計，咁呢啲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反而係一個 tech 同埋一個溝通啦，即係大家點樣去預估你盤生意，咁同埋你點樣去喺 tech 嗰度做到一個 support， 呢個係一個前瞻性嘅 planning 嚟。OK， 我又岔開個話題少少啦。雖然當然同你哋公司有關嘅。頭先你講過 billing 嗰樣嘢，即係好多消費者依家嗰個消費嘅經驗係其實係想換取一啲嘅情緒價值嘅嘢嘅。咁點解有個咁嘅變化咧？啲消費者你覺得係點解係依一刻會越嚟越係咁樣樣？係呢個我覺得我自己有啲個人嘅睇法，就係即係隨住呢個社交媒體嘅興起，我相信大家睇咗好多報道都知道咧，其實超過一半嘅人睇完社交媒體唔係特別開心嘅。depress 啊，即刻係咪啊？即係我嗰時睇完呢個報道之後，覺得咦係喎咁樣。雖然話其實好焦慮啊，係嘛？係啦，但係原來當大家去 post 一啲好多唔同嘅開心嘅時候，其實大家可能個處境唔同。可能佢根本係喺失業嘅階段，或者佢係根本係喺啲咩嘅情況之下。但係當大家見到一啲每個人都好似好歡樂咁樣嘅世界嘅時候，佢就會突然間覺得自己係點樣嘅咧？係啦，咁所以喺呢個社交媒體充斥住咁多好漂亮嘅 post 嘅背後，其實嗰一刻大家收到嘅可能係壓力，係啦。咁所以第一樣嘢，我覺得係社交媒體會做到一樣嘢。另外，其實我覺得 AI 都帶嚟一啲唔開心嘅感覺嘅。太完美啦！呢個世界做出嚟係因為我啱啱睇咗阿古天樂嘅先生嘅專訪啦，咁樣佢同阿鄭裕玲小姐嘅一個專訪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咁古天樂先生佢講到其實阿 Netflix 咧曾經喺2-3年前，我唔記得係咪 Netflix 啊啲串流平台啦，同佢一齊傾偈嘅時候就話，原來
佢哋想拍 AI 嘅題材係要好小心，因為其實而家大家再去睇 AI 題材嘅嘢係咪咁開心咧？因為大家講 AI，我哋都聽好多 talk 啦，甚至乎你會去講 talk 啦。通常問一條問題就話 AI 會取代幾多人？咁最新都係話可能淨係得 top 20% 可以留低。咁去到呢一刻，大家就會諗翻自己個價值啦。我讀書讀咁耐，係咪？我哋嘅 experience，我哋嘅價值喺邊？咁你講到底，AI 好似幫到自己好多啊，或者各樣嘢，但係點知原來設身處地就係、究竟佢係咪會代替自己？係啦，咁所以頭先講嘅社交媒體嘅興起，再加埋 AI 嘅爆發，到最後原來對年輕人或者對於每個人嚟講，都係一個沉重嘅，係啊。咁大家就要更加去揾一啲出口。咁就會影響到佢依家嘅消費模式同埋消費行為，會轉向另一啲方向。要揾啲開心啲嘅。要揾啲開心啲，即係所以依家嗰啲公仔咁 hit 咋，會唔會因為咁樣解？係啦，我覺得係㗎，即係我已經接收咗咁多負面嘅嘢啦。咁當然我可以透過一啲唔同嘅方法去抒發嘅，但係咧個消費意欲我仲喺度㗎嘛，我仲係想買嘢。咁我同樣都係買一個杯，咁有10萬個杯俾我揀呢個世界，咁我就係要揀一個，不如可以令到我開心啲，我每日對住佢可以抒發到個情緒，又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個理念，我個人係乜嘢人嘅。咁所以其實係好複雜嘅情感。你覺得呢個係一個短期嘅一個潮流啊？所以依家好 hit 嘅一個潮流，定係你覺得係一個成個大環境嘅文化嘅轉變？因為如果好似我哋頭先傾偈咁講，佢係個背景係因為社交媒體興起、AI 興起嘅話，咁我相信佢跟住落嚟會係一個長期嘅嘢，因為一日你社交媒體 AI，你一定只會向住呢一方面發展，即係話人嘅壓力喺呢方面仍然沉重。咁即係話人仍然會係要喺一啲情緒價值啊，一啲實體嘅人情味啲嘅嘢啊，去揾一啲出口。即係除咗所謂嗰啲 IP 公仔之外，就頭先你都講過啦，唔知你方唔方便透露？另外就有啲嘅產品都係另一種嘅 IP 嚟嘅，即係可以提供到一啲嘅身份認同啦，一啲嘅 value 嘅認同，咁令到啲消費者個心會覺得舒服啲嘅。係啊，我相信其實有已經唔係個產品本身，即係我仍然係以一個杯為例，根本上呢個杯都係一個容器去裝水、裝 whatever 嘅嘢。咁但係其實你嗰個杯嗰個情緒價值就係我望到佢，我又會開心，呢個係第一。第二個位就係我會話俾大家聽，喂，我尋開心我都有理念喎，我話俾大家聽，其實我係一個點樣嘅 profession，佢用嘅質地啊，用嘅顏色其實都係比較獨特，因為我就係要做一個獨特嘅人，係。你啲客裏邊有冇真係賣杯嘅咧？杯係佢其中一個 product 啦，即係有啲係依家好興㗎嘛，一隻杯好貴嗰啲咧，係高高嗰啲咧，有好多唔同嘅客人啦咁樣。咁其中一個其實反而我想講嘅就係我哋個客人啊 QB 頭先我哋講過啦咁樣。咁之前同佢食飯，咁其實佢之前就係喺朗豪坊度擺咗一個 pop up，咁就係Squid Game 嘅，係啦。咁跟住佢又做咗高達啦咁樣。咁嚟緊咧佢又會搞埋呢個麻雀大賽啦，因為佢就係做緊個 community 嘅心間。咁所以其實我哋想講嘅就係當你去買緊一個杯，做緊一個情緒價值俾佢嘅時候咧，你就要透過唔同嘅嘢去做一啲溝通互動，係啦。咁你可能你高達又有一個社群，咁跟住佢其實做一啲麻雀大賽，其實都係鋪緊佢嚟緊 IP 嘅一啲社群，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喺點樣去了解或者係點樣去點樣去創造一啲 IP 嘅時候咧，不妨睇下其實你想同佢溝通，或者你自己嘅理念係乜嘢，你哋個團隊去 buy 嘅理念係乜嘢，跟住就再去睇下有啲乜嘢嘅客人可以同你哋做到一啲互動咯。即係唔可以淨去追潮流啊，都係要幾睇個創辦人自己個理念，自己個初心係啲咩？個潮流有陣時係自己創造喎，我發現。係啊，即係譬如《尋秦記》而家好 hit 咁樣啦，係一個情懷啦。咁我問好多後生嘅，佢都睇過嘅喎。因為我唔係咪唔好扮啦咁樣，咁大家就會話咁我係可以即係翻睇啊，係啦，即係有好多方法。咁發現原來真係有好多嘢係以為年輕人冇興趣嘅嘢，原來其實唔係。你有個方法同佢溝通到，因為原來年輕人都好對以前嘅一啲節目可能都有個情懷喺度。咁所以連年輕人都可以他得着，佢哋都會去睇呢套戲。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 inspiration，就係話俾我哋聽，原來大家唔好諗住我一定要諗一啲從來冇出過嘅嘢，但係你其實係要調翻轉，你唔係由自己去諗啊，你唔好成日去諗我自己想諗啲乜嘢，而係諗下究竟你個理念同你一齊有一樣理念嘅人，其實佢哋想要啲乜嘢。
咁啊，Ruby 你都接觸咗好多香港嘅 IP 啊。嗯。根據佢哋嘅成功經驗，你覺得除咗睇香港嘅市場之外，即係呢個世界市場，我哋可以點樣打？點樣？我哋成日講出海啦，即係特首都講咗，即係我哋要香港要嚟緊做 e-commerce，我哋要出海或者幫內地嘅品牌出海。透過 e-commerce 其實可以做到啲咩嘢？其實咧，而家我相信而家要做 cross border 係好容易嘅，系統上其實已經好成熟，係啦。你要將你件貨寄到去唔同嘅 country，再去 adapt 佢個payment 個 taxation， 同埋即係佢個稅務啦，佢嘅deliveries 啦、logistic 啦，其實你點樣接駁第三即係 third party 嗰個嘅 last mile， 其實都好容易。咁所以咧，其實喺硬件嘅配套係喺度，軟件嘅配套咧，其實你一去喺香港做開 marketing 嘅人就會好舒服嘅。其實，因為你去到 global marketing 咧，你係可能你會了解嘅係 Lazada、Shopee 啦，係 Southeast Asia。咁但係你最熟嘅可能係 Meta、Google。咁其實喺歐美市場仍然係佢哋啦。咁所以我相信我好鼓吹大家就係即係老闆們 senior 嘅人，即係落手落腳試一試先。你究竟係有冇去了解過？究竟 Meta 同 Google 佢而家玩緊嘅 algorithm 其實係好容易嘅，係啦，即係，但係你一定要去親身去了解。咁你將你成個所謂 OMO 又好啊，你個品牌理念又好啊，你究竟想將你個品牌同埋你嘅銷售推到咩位置？一定係要由個 leader 開始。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年嘢，會發現其實真係一個 teammate 佢可以俾到好多 ideas 你，但係老闆你始終先至係話事去 trigger 成件事嗰個。咁而每個人佢要真係去實行嘅時候，佢要大家 buy 呢個 objective。係啦，咁所以其實係由老闆開始出發，就唔係話啊，你而家有一個 teammate，你叫佢去打 cross border 啦。有個 teammate 你叫佢喺鋪頭開鋪啦，有個 teammate 做online 啦，有個teammate 做 content marketing， 但係原來佢哋只知道我要幫你個品牌做好裡面嘅嘢，但係其實裡面個互動係點咧？我點樣原來一個 marketing campaign 而家有個 content marketing 做1至3月呢個故事啦，我點樣透過呢個故事再去打唔同嘅市場？跟住我e-commerce 應該點樣配合？有啲咩貨？我 offline 而家個 pop-up store 應該要做啲乜嘢？其實真係要有一個中央嘅處理去話俾大家聽。我而家呢個品牌，我就要趁呢3個月我去打到咩地步？我個 objective 係乜嘢？咁其餘嘅同事就會明啦，而唔係話我而家做啦，咁我而家翻嚟朝9晚5，跟住我寫好咗個 content marketing for 呢間公司，咁就完咗咯。創辦人嗰個品牌理念都係即係最基本嘅嘢嚟，基本上唔可以話就咁我想做生意又算啦。係咁，你再睇翻轉頭啦，即係有啲成功，有啲冇咁成功。你覺得最大嘅 bottleneck，對於一個中小企嘅老闆又好，一啲品牌啦，即係我諗你接觸個 range 係好闊。佢哋最大嘅 bottleneck通常係啲咩嘢？我覺得個 bottleneck係佢以為自己駕馭唔到啲嘢，即係佢會可能覺得 e-commerce 係新嘅嘢，佢會揾人嚟做。但係佢唔會好似以前自己落手做。係啦，你知道其實我哋啲老闆們不嬲都好有心有力噶嘛。佢真係會可能落去鋪頭度企鋪賣嘢都冇問題噶嘛。因為佢哋反而我覺得佢哋一定係最 top sales 嗰個添，因為佢哋係個品牌理念同埋個杯點解要嚟，佢都一定講到。同埋佢哋講嘢一定好叻，咁所以佢哋一定係全間公司最識 sell 嘢嘅人，係啦嘅靈魂。咁但係如果佢哋去到我而家知道我要做 digital transformation，原來佢只係揾人去做。佢硬係唔肯去掂下個 Meta 嘅，要同嗰個年輕人多啲互動，係啦。咁跟住，我諗未必係話要好年輕，或者係我唔可以用個或者消費者啦，其實直接同消費者互動。即係個消費者，譬如 online，你要點樣去 check 一啲 data， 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咧？咁樣即係古天樂依家都要自己落去玩 Thread 啦，即係一樣啫。exactly 係啦，哇！佢做到一個電影老闆咁樣，真係。你冇諗過佢會自己單條嘅，同埋佢一幅啊或者嗰樣嘢，你知道本尊係佢嚟㗎嘛？係啦，本尊，因為你唔可以假手於人嘅有啲嘢。咁尤其是佢做緊嘅係自己本身自己嘅 IP。阿 Ruby，你覺得點解以前我哋啲老闆做 marketing 嘅唔使自己落手落腳做廣告啊咁樣，去到做 digital 做 e-commerce 要咁落手落腳啊？唔係嘅，我覺得佢哋不嬲都落手落腳嘅，只不過佢哋可能去到 digital 嘅時候已經去到一個 level，間公司有翻咁上下大，又或者係中小企都好，佢會覺得呢樣嘢係陌生嘅，我要揾一個專家做啦咁樣。係啦，我要揾啲專家咁樣。咁但係其實你知道我哋玩開 tech 嘅人就係嗰間公司，我成日都話，如果你去呢個 app，去呢間公司嘅網站，你唔識買嘢嘅話，係呢間公司嘅問題，
唔係你嘅問題。我成日都同我媽講，我話如果你去到呢個網站棘住咗咧，一定唔係你嘅問題，因為我哋講 user friendly 噶嘛，user friendly 嘅係我覺得係即係3至80歲你都應該識用。咁所以呢件事就係話咁。given 啫，而家嘅社交媒體佢個後台應該都係好容易俾你去落廣告，咁先至係佢成功之處。咁所以大家唔應該係覺得係陌生，但係大家真係要花啲時間去理解下究竟佢玩緊啲乜嘢，因為影響太大。你成個社交媒體點玩，會影響到你個品牌點樣同人溝通。咁所以大家始終都係要去到一個位係我要了解呢個遊戲點玩，咁我先至可以 go back 翻嚟話原來我而家個品牌係要根本上係由 organic 入手嘅。係啦，我喺呢度原來玩 flat 就係咁樣 build 翻嚟。我根本上譬如好似之前淑夢咁樣，張家輝咁樣，佢都係自己着住佢自己嗰套 costume， 跟住就係搭 MTR 噶嘛。係啦，咁跟住個流量就喺度啦，喺 flat 嗰度。咁跟住你就會見到原來有好多嘢就係你自己出唔出嚟玩，係啦。咁你同埋你識唔識玩？咁你就會發現呢啲其實就係冇 cost 俾佢，又要揾某一個明星出嚟再推動啲嘢，又要搞多幾場嘅大龍鳳出嚟，可能個成本又會好高。咁你就會發現原來佢一個 flat 已經有幾萬個 like 咁樣，已經就等於我哋接落廣告啊！係啦。即係今日聽到呢個 podcast Ruby 分享咧，即係老闆咧就最重要一樣嘢係點樣啊？落場玩係咪？係。OK， 咁。頭先講咗好多次話講即係 healing economy 啊，依家又講 wellness 啊，好多做 marketing 呢個都係幾重要嘅 DNA。其實呢啲係好 personal 嘅喎，即係你點樣即係 brand 作為一個 brand 點樣可以做到一啲咁 personal 嘅嘢？我就算買隻杯，頭先你舉咗好多例子，即係又唔會俾人覺得太過 commercial 㗎啦，即係會好 hard sell 又唔得㗎嘛。呢啲咁 personal 嘅嘢係，所以我哋會定義佢為double E。experience 同埋 emotions，係啦，因為頭先你講嘅一啲療愈經濟啊 healing economy 啊咁樣，咁我哋同一啲商家喺度傾嘅時候，都會傾緊一個叫多巴胺經濟，係啦，咁就係大家以前做運動就會覺得知道有多巴胺呢件事啦。咁其實多巴胺經濟係咩事咧？就係講緊我個消費其實我係想買快樂嘅。咁於是如果你個品牌可以俾到我一個 experience 同埋一個 emotions 可以 cater 到我呢樣嘢，咁變咗就會係一個大家覺得真係我就係想要呢件事啊，我就值得消費。佢哋係其實係肯俾多啲嘅。即係而家大家去消費嘅時候，我相信大家個感覺唔係話我5蚊就5蚊，10蚊就10蚊。即係如果你俾貴1蚊我都唔肯。咁嗰啲咧可能係一啲真係冇乜情緒價值嘅嘢。可能真係就係一個普通杯啦咁樣。咁冇理由隔離賣4蚊，我而家要俾5蚊啫。咁香港人就會計到呢條數啦。咁但係而家我買緊嘅根本唔係一個就咁一個杯嘛。我真係要買嘅係一個哇，裡面係有晒唔同嘅 icon 啊，一攞出嚟就係有個顏色啊，或者係一個 modern 感啊。哇，成件事係唔同嘅。佢比貴10倍、100倍噶嘛，講緊係咪？呢個價值真係肯買嘅喎，因為佢根本唔會再用5蚊、4蚊嗰樣嘢去衡量嗰杯。嗰啲留翻俾嗰啲平多去爭啦。係，即係另一種嘅 economy 咧。即係但係其實成個市場依家就算唔同年齡層嘅人都會願意俾多少少去換取到呢個所謂嘅情緒價值嘅產品。即係頭先你講到其實被尊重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啦，即係消費者點樣透過個 online 嗰個 experience 令到消費者覺得佢係被尊重嘅。係啊，呢樣嘢係好重要，即係個 website 點樣令到覺得哇，我真係備受尊重嘅，成個購物體驗或者係呢個購物體驗咧係雖然話嗰個人已經好中意你個品牌啫，但係佢嚟到咧都有個感受噶嘛，就係譬如穩唔穩定啦。哇！我嚟緊買下嘢，我終於買到嘅下 lock out 咗我喎。咁好嬲噶嘛，咁又或者係我成日等待嘅嘢冇貨喎，又或者係根本上我 payment 嘅時候搞唔掂喎，即係大家個耐性始終有限。我係好中意呢個品牌嘅，但係我就好想順暢咯，即係但係大家係會覺得Ruby 啊，即係你要買嘢順暢係 basic 啦，係咪啊？所以咪就係呢件事，你要俾到一個好 experience 人哋。但係呢個 basic 其實唔一定㗎。當你喺度搶購緊嘅時候，呢個 basic 就變咗一個困難，你會發現真係未必買到。又或者係你去到 payment 嘅時候，你會發現原來有啲店家而家仲未可以做到某一啲 payment 㗎。原來仲可以有啲嘢棘住咗，又或者我 payment 飛咗過去之後個 OTP 唔知去咗邊㗎咁樣，咁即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咁令到大家就會發現原來
上網購物嘅體驗都係值得大家去注意，而呢一樣嘢亦都係可以俾到一啲好嘅影響，又或者壞嘅影響你嘅顧客。你頭先亦都有提過 content marketing 嘅重要啦，即係做依類 D2C 嘅 marketing 或者 e-commerce 嘅平台。content marketing 你點樣 define 啊？即係譬如直播帶貨都算係 content marketing 一種。有幾多唔同嘅種類，同埋你會點樣 define 呢樣嘢？我諗總括而言 content marketing 係你同你嘅我唔可以話佢顧客啦，同你想針對嘅人咧嘅一個溝通，即係唔可以一嚟就賣嘢嘅。係啦，傾下計先嘅。係啦，同埋係要一個 consistency 嘅。你直播帶貨就係你即係 real person 即刻有個代言人去同佢傾，或者係你本人去同佢傾啦。又或者你係 Fred 嘅一啲回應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同 Durex 又係同啲媒體做咗一場 lunch on 啦，大家一坐低就話：哇！你開始玩 Fred 咯喎！大家見到佢玩得好成功，因為開始就係因為 Durex 係一個好特別嘅品牌啦，咁佢又會食咗一啲字啦咁樣，咁其實佢一喺 Fred 度回應，大家就會覺得哇好頂癮喎咁樣，好得意喎，咁同埋又會有一種好 local 嘅感覺，因為佢用嘅 language 可能係比較本土啲啊咁樣，咁變咗大家都會喺度即係引起咗一啲漣漪亦都係要引發一啲 consistency 嘅，即係究竟你係咪真係 target 緊本土嘅人咧？你講下變咗外星話嘅，大家知原來你係揾外國 agency 做嘅，又或者你講下嘢根本就唔係我哋香港人 local 嘅一啲用語，或者係佢想 target 嘅人嘅一啲價值。咁所以 content marketing 而家係一個即係你要尊重翻你嗰個羣體，真係唔需要全部人嘅。譬如呢一班人係好重視健康，佢中意魚素嘅，佢好中意 organic 嘅嘢嘅。咁你一定要用呢個理念，其實佢背後理念。再講多啲係 ESG 㗎嘛，即係如果你個理念你突然間 touch 得唔好嘅，你去 support 咗一啲根本去同 ESG support 得唔好嘅人，又或者你溝通嘅時候你係 neglect 咗你個 value 嘅，咁變咗你個 content marketing 又會有個危機啦。咁所以呢個 content marketing 點解我話要 base on 尊重，係因為你要尊重你嘅顧客，你尊重呢個理念嘅人，咁大家先至會行同一條路。如果唔係咧，你做 content marketing 嗰個人好容易 out 咗嘅，你會覺得我有啲咩 trend 我咪即刻留言咯，跟住就會乜嘢都留一餐，跟住嗰個人就會覺得你都唔係講緊我想講嘅嘢嘅，咁你個 content marketing 就做唔到啦。即係除咗我要做內容出嚟之外，成個喺唔同嘅社交媒體平台裏邊嘅對話溝通都係 content marketing 嘅一部分。係，絕對係。咁你會覺得有冇一邊啲頭先你舉咗Durex 呢個幾有趣嘅例子啦，我都冇諗過，上網買 Durex 嘅都會㗎係嘛？係啊。咁 Durex 做得好好，做得幾好添啊！係啊，佢係做到好好嘅增長啦，因為我哋啱啱同佢同媒體見完面，咁我可以講多少少。咁其實 Durex 佢係佢自己嘅品牌網頁會有更加多嘅 offering， 係啦，咁同埋加埋佢個 content marketing，就係話俾你聽，喂，我係一個點樣嘅品牌，你會感覺到呢個品牌嘅理念係啲乜嘢？咁其實。佢成人用品都有好多競爭對手，咁點解我係要揀你咧？咁而家其實真係由一個功能性主義去到一個情緒主義多啲，咁所以就係頭先佢玩 Fred 玩得咁成功，亦都除咗係跑咗個 brand awareness 之外，亦都令到大家覺得喂，呢樣嘢頂癮喎，係我中意嘅嘢喎，咁樣你又可以去揀呢個品牌。有趣。可能平時去鋪頭買有啲尷尬咁，去上網買又會係通常，同埋佢哋做咗個 research 話，通常咧係男人買，但係咧係女人話事嘅喎。OK，所以佢哋咧又會做一啲marketing 咧係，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個 responsibility 喺個男人度啊，你要去主宰呢件事，你就自己去 bear 個 responsibility 啦。咁但係咧揀啲乜嘢咧，個女人又會係啊，有個女士話事，一樣會 involve。係啊。我再睇翻個大啲嘅環境啊！我哋今年Marketing Pulse 同 E-Telling Pulse 個主題係講緊 growth 嘅，即係大家都今年同每個客傾偈都要傾樣嘢。喂，我哋嚟緊嘅 growth， 2026年嘅 growth 喺邊？你喺你嘅範疇裏邊 ，e-commerce 呢個世界裏邊，你覺得最大嘅 opportunity 嘅 growth 會係喺邊個範疇？我相信嚟緊我哋講咗咁耐，點解我哋對 IP 情緒價值呢樣嘢咁重視，就係因為大家見到呢個 growth 就喺呢度，係啦，即係呢個 IP 唔係一下爆嘅，我哋相信大家仲喺度睇緊。頭先講嘅，你可以揾唔同嘅去韓國去買啲品牌翻嚟，係買啲 IP 翻嚟，又或者自己去創造一啲 IP 出嚟。呢一樣嘢隨住頭先我哋講社交媒體啊、AI 啊，大家要揾出口啊嗰樣嘢嘅興起，大家對情緒價值嘅追求，而衍生到就係大家對一啲品牌同埋 IP 嘅價值，
係啦。咁 IP 呢一樣嘢係一啲創新嘅品牌，就唔係我哋以前以為一定要 stick to Disney、Sanrio 嗰啲先叫做大嘅 IP。我自己唔可以做到一隻好可愛嘅倉鼠出嚟，或者半人獸出嚟賣。其實而家就係話俾我哋聽可能 Rudy 你轉頭畫一隻出嚟已經可以爆紅㗎啦。真嘅，你可以試下。同事即刻做嘢啦。係啊，真係㗎，真係㗎，呢個係。係咁，如果我當係一個中小企老闆啦，我自己我要做一個 IP 出嚟，我點樣開始啊？應該從咩？除咗設計嗰個公仔之外，我應該點樣開始去推廣啊？或者做個品牌網站去做呢啲 merchandise 去賣啊？我諗第一樣嘢可以做嘅咧，就係首先你要建立個理念先，係啦。就算你畫咗一隻半人獸出嚟，究竟個理念係乜嘢咧？個理念可能就係佢傻嘅呢隻嘢，係啦。咁可能啲人就係中意啊，我就係中意話俾人哋聽。我諗下原來我就係中意有某一啲嘢係傻傻地嘅，話俾大家聽。呢隻嘢幾傻喎，得閒攞嚟笑下咁樣，即係俾個傻嘅人喺度，或者傻嘅 IP 喺度。第一個係理念，第二個咧就係渠道，係啦。你可以透過直播帶貨又得。你透過動漫又得，透過你嘅社交媒體嘅 content 又得，點樣去話俾大家聽？我呢隻半人獸係個理念，係點樣同人哋溝通咧？咁樣擺展覽都得，係啦。咁跟住最後就係銷售啦。咁我自己做開品牌啦，所以知道其實你點樣去了解唔同嘅一啲product。係啦，你個 range 要幾闊啊？我今次係賣20件、30件定40件。因為我呢個理念可能target都係女仔多嘅，咁所以咧女仔嘅用品佢可能係有啲cushion啊、枕頭啊、就一定唔少得㗎啦。但係最暢銷係咩咧？因為可能大家成日換卡套又好啊，換 iPhone case 又好啊，又或者係換咩，咁就由唔同嘅生活化嘅嘢同埋多轉換嘅嘢，即係你都唔想嗰個人去用死一件事就用10年，而家唔會噶嘛。咁所以其實大家最常轉換係啲咩咧？個價錢嘅 range 盡量，我呢度個 tips 就係冇咁低啦。因為你無論做online marketing 又好，你去到 offline 都好，你梗係想每張單價高啲噶嘛。咁所以大家盡量就係你用得個 IP 就係個價錢你就要買得咁上下咯。要OK， 即係搞得個 IP 嘅話 aim high 先。係嚇，唔好一嚟就諗住又平多咁去做。唔好競價，真係唔好競價，因為你真係呢個世界有1萬個杯、10萬個杯，你競價真係冇。同埋依家啲消費者係願意俾錢去買啲好啲嘅產品嘅。係啊。頭先你講過其實即係香港都有啲幾成功嘅 IP 啊。即係頭先你講過，亦都有啲人物嘅 IP，可唔可以嗰度講多少少？人物嘅 IP 咧就係即係歌手偶像多啦咁樣。咁頭先講到就係話原來搜尋網第一位嘅就係林家謙，第2位係 Chikawa， 跟住第7位就已經係 Mirror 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有呢一啲咁嘅熱搜嘅嘢，就可以話到俾你聽。原來大家search 咧，我唔係真係 search 個杯嘅。個個都會買杯嘅其實，但係其實佢真係唔會 search 一個產品，我唔會 search 個功能，我唔會 search 保暖壺咁樣。但係我會買可能係林家謙嘅演唱會周邊商品。咁所以呢一樣嘢係我可能其實香港，我相信冇乜香港人係有個 urgency 話我冇咗邊一樣嘢唔得㗎。因為屋企可能隨便都有2-3樣。我哋物質好富裕啊，香港而家。係啊，真係好富裕。咁所以佢其實買咩咧想？咁我係想買有關於我中意嘅理念嘅嘢，係啦。咁林家謙就可以講到代表到啦。Chikawa 又代表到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啲嘢係我不如 search 下我對我嘅理念同埋我個 IP 有興趣嘅嘢，咁我就會揾到 related 嘅嘢。咁可能佢本身都未必想買嘅，咁跟住可能睇下就會覺得唔係喎，有好多嘢喎，咁樣佢就會買咯。Ruby 頭先你講個熱搜啦，你講咗幾次，咁你平時即係可能揾到咁多 insight 啦，你係用咩方法去攞啲嘅潮流嘅 insight？咁因為我哋做開 marketing 啦，咁樣 marketing 就玩開我哋有唔同嘅 keywords 啊，有好多我哋要留意嘅嘢。咁呢一度都可以講講，因為我哋 Shopline 啦，其實喺香港，因為我哋都有4-5千個香港嘅本地嘅顧客，有唔同嘅品牌，有大大小小嘅企業。咁我哋嚟緊都會出一本白皮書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每一年喺度講香港嘅 data 啦，即係e-commerce 邊個行業興起啊，佢哋嘅升升跌跌啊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都會更加去留意就係一啲熱搜係啲乜嘢。
咁從而亦都會我哋有好多自己嘅 workshop 啊，去提醒翻我哋自己嘅顧客，我哋自己嘅客戶係啦。咁我哋都有呢啲 service 嘅，就係話俾佢聽，喂，而家興緊啲乜嘢啊？而家你呢一個夏天嘞喎，成日打風嘞喎，你要點樣準備啊？去到而家冬天啊，有啲咩 festive 啊，雙十一、雙十二啊 ，Black Friday 啊，大家你盤貨要抹到幾闊，你先至可以沖餐晒咁多個密嚟嘅嘢啊？邊個 promotion hit 啊？咁呢啲我哋就會俾晒 tips 我哋嘅店家。頭先亦都有提過 AI 啦，即係 AI 影響緊依家好多嘢。同 search 個影響會點樣樣咧？即係有人會講依家 SEO 冇以前咁重要㗎啦，依家全部啲人直接就去一個 AI 嘅 engine 去揾答案啦。你點樣睇樣嘢？點樣影響到你嘅 e-commerce 將來嘅未來？我相信其實AI 喺 e-commerce 嘅應用咧，就直情係好快，係亦都係呢個方便係令到大家我相信係更加貼近個市場，即係可能之前有新 product 出，咁你就會喺 e-commerce 嗰度，你就會諗下可能未必關自己事啊，又或者係我又要抌一啲 additional cost 落去 build up，咁但係而家因為有 AI 啦，個成本即係本身個 product 嘅成本又低咗，咁所以大家再去新增一啲 function 啊 feature 嘅時候，個速度係快咗嘅。咁同埋你又會可以知道原來我而家可能成個 EDM 係啦，我要draft 俾阿 Rudy 呢個 segment 嘅，咁其實可能你都2分鐘唔使，咁其實已經有個 AI，咁我哋都有啲 smart push 嘅 AI 去幫你即刻搞掂咁樣。即係你哋個平台都有 provide 到類似嘅。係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譬如又係你撳好簡單幾個掣已經有幾個 mood 嘅user interface 俾你用咁樣咯。咁喺 GEO 嗰方面咧，會點樣去配合得到？即係當我用 AI 搜尋某一類型嘅產品嘅時候 recommendation 有機會出到我 website 或者有關嘅 content marketing 啊，同以前嘅傳統 SEO 你覺得會唔會好大分別？係啊，因為我自己做 marketing 咧，我都同我嘅 content 嘅同事傾偈，我都話AI overview 好重要。係啦，咁我哋一定要做到篇文係上 AI overview 嘅，係啦，咁 which 係好成功，而咧攞到嘅 organic share of voice 都係好高嘅。因為我哋自己都會去做一啲 share voice 嘅調查啦，咁樣，咁我哋 organic 嗰一 part 都好重視，因為你 search 開網店，你見唔見到 shopline？你見到電商，你見唔見到 shopline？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而 AI overview 咧係同以前嘅我哋成日話我哋個 search 個 results 啊，rank 地啊，我哋唔可以排第二個 page 啊。以前有呢啲嘢啦，但係而家已經唔係話你第幾個 page，而係你一上 AI overview 你就攞咗一大部分嘅 organic 嘅 share voice。咁同傳統嘅智慧係咪唔會真係相差好遠啊？同以前做 SEO 做 content marketing 有少少不成功變成人嘅感覺，即係你唔可以排後面。係啦，因為你如果做咗一篇你上唔到去嘅話，你就要諗下究竟係你個品牌同嗰個 keywords 係太遠啦，定係你根本上有啲乜嘢係俾人哋信息咧？即係所以變咗你係一定要揀一啲好 relevant 嘅 keywords。有啲唔係噶嘛，有啲以前係話我根本上我唔需要係呢個範疇裏面好專，我只不過攞 awareness 嘅啫。搶 SEO 排名，係啦，你 search 乜都見到我嘅，有啲人係咁樣跑噶嘛。咁但係而家就係原來你呢個玩法，你根本上唔到頭嗰3篇嘅話，或者你去唔到 AI overview 嘅，冇人睇你嘅。咁變咗你就要再小心啲去睇。即係要做得更加精㗎咯，嚟緊係。係啊，要同埋你要知道自己 objective 做緊啲咩。我唔係亂咁跑100個 keywords， 而係你要揾翻你自己重要嘅30個 keywords。邊啲 traffic 係對於你嚟講係最 relevant 㗎啦。咁嚟緊嘅網站嘅內容嘅經營呢個都會影響好大。係啊，因為頭先我哋亦都講話深耕啊嘛。因為我哋真係唔需要 please 晒全香港700萬人，但係我哋需要嘅係你個 community buy 你，同埋你 reach 到佢哋，係啦，要夠 niche。係啦，咁所以呢一個係我哋即係一個少少嘅 tips 或者分享，就係你點解要去尊重佢哋嘅理念，咁你consistently 再去 build up 呢一個 customer base， 咁你個品牌做落去先得，因為你好難想像話呢一個 base 無限擴大噶嘛，係啦，雖然你話我可以 cross border 或者乜嘢，咁但係你要 develop 落去嘅就係你唔可以不停咁流失你嘅顧客。跟住又再 attract 啲，流失再 attract 啲，咁你咪個 pool 冇大過咯。你係要鞏固自己個 base，跟住再你要 growth 嘅話係要鞏固完，跟住再 attract 啲新嘅人啊嘛。咁所以你首個前提係你都要鞏固翻自己嗰個 community 先。好，我最後一個問題啦，俾少少建議今日聽緊呢個 podcast 嘅朋友啦。如果喺今年2026年，我哋要做 youth engagement 嘅marketing，我哋應該要留意啲咩嘢？
好，我相信咧，其實 base on 我哋頭先傾咗咁耐，最重要係你 base on 你對你個顧客群嘅尊重，由理念開始去明白點樣同佢哋溝通。多謝你今日成為我哋嘅嘉賓啦！今日好多謝阿 Ruby 嘅時間，多謝希望 Rudy 我好 look forward 喺 Marketing Pulse 同 E-Learning Pulse 今年見到你嘅演講。Thank 多謝 you。